今日我哋會討論嗰個即係 AI 會唔會有意識咁樣，或者有冇心靈咁樣啦？其實呢一個智慧嘅程度，同埋去問啊，究竟佢有冇意識啊，有冇感受啊？呢兩者之間其實係咪真係有一個必然嘅關係嘅咧？即係 psychology 本來如果係希臘文前面嗰忽其實係靈魂咁解嘛 ，so 係研究靈魂嘅。而家如果你讀心理學，唯一唔會研究嘅就係靈魂啦。我想講 Thomas Nagel 呢個哲學家，佢就好反對所謂物理主義嘅，即係認為其實所謂嘅心理活動狀態都只不過係啲物理嘅狀況，係個腦啦，尤其是係咪？佢覺得呢個諗法好有問題嘅，因為所有物理主義都忽略咗某個好重要嘅關於心靈哲學討論裏面嘅元素，就係我哋呢度一路講嘅意識呢個問題。咁意識係啲乜嘢呢？咁樣未來呢個係未來，係操控 AI 定 AI 操控你嘅未來？你準備好面對呢個前所未有嘅新世界未？學識可以係你開啟知識大門、思考同探索未來世界嘅橋樑。匯聚各個領域嘅專家，一齊穿越未來科技嘅迷霧，細味歷史嘅智慧，遊走哲學、文學同藝術嘅世界，一個屬於香港人嘅知識平台。AI 究竟有冇意識嘅咧？嗱，即係過往呢一兩年啦，大家都見到就係 AI 嗰個智慧咧，即係越嚟越犀利啊！甚至乎好多人咧用 AI 嘅時候咧，係會當咗佢係真係好似一個真人咁樣樣啊！即係我哋會用 AI 嘅時候咧，有陣時甚至乎都會同佢講聲唔該啊，甚至會同佢講聲啊，真係你真係好啦，讚下佢又或者鬧下佢咁樣，好似覺得咧 AI 咧係真係有感情，係會需要我哋去同佢建立一種關係咁樣樣。咁但係究竟有咁高嘅智慧表現嘅 AI 係咪即係真係有意識、真係有感受嘅咧？嗱，呢個話題咧就當然離唔開要用一個哲學嘅角度同大家一齊去分析探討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邀請咗大師兄阿 Roger 嚟咧，同我一齊去傾下呢個 AI 有冇意識嘅話題嘅。Roger，hello，大家好，哇，好耐冇見喎。係啦，好耐冇見啦。原來我睇翻 calendar， 原來都有成大半年啦。我哋對上一次傾關於自由意志啊，就係係啊，上次都傾得好開心。係啊，話我哋傾咗成個幾鐘頭嗰集啊。咁我哋今集其實都叫做可以話順住自由意志呢個 topic 咧，繼續傾落去啦。因為其實自由意志同意識咧，即係喺哲學上面似乎都係一個好相關嘅議題喎，係嘛？係啊，好多時我哋都會將，因為意志都係心靈嘅一個活動或者一個表現啊嘛，係咪？咁啊，所以佢一般好多時會，即係有時當然可以獨立討論，但係有時都會擺一個如果大啲嘅範疇，就係去喺佢屬於形上學裏邊心靈哲學嗰部分啦。咁其中今日我哋會討論嗰個即係 AI 會唔會有意識咁樣，或者有冇心靈咁樣啦？即係呢個問題其實都係我，所以一開頭嘅時候我想試下從嗰個一般嘅所謂心靈哲學究竟係討論啲咩啊？係一個點樣嘅問題啊？佢有啲咩其他嘅好麻煩嘅嘢需要處理啊？然後再帶到去我哋今日想講嗰個課題啦。咁一般人即係唔使讀過哲學嘅，即係好似我哋上次講自由意志咁，我哋都有一啲睇法或者有一啲好根深蒂固嘅信念嘅。即係第一咧，我哋會好覺得自己有個身體之餘咧，仲有一啲好似叫做心靈嘅嘢啦，或者心理嘅嘢咧，至少即係我唔係淨係嗱，譬如如果一張台照計佢淨係得嗰個物理嘅嗰個 body 嘅，對嘛？但係人咧，我哋除咗手手腳腳之外咧，好似我仲有一啲叫做心靈或者心理性嘅，譬如我有感受啦，我有感覺啦，我有思想啦。我嘅身體有某啲特性嘅，譬如有佢嘅重量啦，有佢嘅顏色、形狀、大細，佔某個空間。但係作為一個人，我同時有另一個面向嘅，似乎就係我會思考啦，我有感覺啦。而呢樣嘢，我個所謂心靈先唔好理佢係啲咩先啦，好似同我個身體係兩樣唔係好同嘅嘢嚟嘅。即係手手腳腳雖然都唔同，但係都係我身體嘅一部分。但我嘅心靈好似係零舍舍有啲分別啦，至少一般人都應該會咁樣睇嘅，多少我覺得。咁但係同時咧，我哋又覺得呢兩樣嘢係有關係嘅，唔同得嚟。即係話咧，譬如果我俾人打一巴咧，即係我身體受到一啲衝擊啊，其實我會有痛嘅感覺噶嘛。痛係一個心靈上嘅感受嚟嘅。我如果好頸渴咁樣，咁我有個諗法啦，頸渴係一個感覺啦，跟住我想飲水，我有個諗法。我個身體會配合嘅，試下先啊！咁我又真係會隻手做一啲嘢，然後倒一啲嘢落。嗱，呢個係身體會發生嘅作用，即係話咧，
心同身有一種因果上嘅關係，發生喺我哋身體上嘅嘢咧，我會心靈上有一種影響嘅，會有種感受感覺。調翻轉，我想做某啲嘢，有某個意欲吓，我哋上次講自由意志，我想做一啲嘢嘅時候，又可以驅使我嘅身體去做出某啲行動，咁似乎都好理所當然啦。呢樣嘢係咪？我有心靈有身體，而且兩樣嘢有互動嘅所謂。但個問題就係呢兩個咁嘅信念咧，其實係有衝突嘅。當你諗真啲，即係話如果心靈同身體係咁唔同嘅兩樣嘢，譬如嗰隻手喺度打落去某有個杯咁樣，我將佢拿起放手跌爛咗咁樣。咁呢啲嘢每一個過程，由於都係物理世界裏面發生嘅嘢啫，咁我好容易建立嗰個因果關係。咁但係如果你話心靈係一啲好唔同嘅嘢，唔同到就係其實佢完全係非物理性嘅。咁其實你點樣可以有一個諗法，就會導致你嘅身體做到一啲嘢嘅咧？咁樣點解心靈或者個念頭一個諗法，你嘅意志係一種咁虛無縹緲、咁非物理性嘅嘢，可以影響到物理世界裏邊嘅你嘅手手腳腳咧？咁樣佢咁唔同，你點能夠有影響咧？我打你塊面咪打你塊面咯，我可以一路解釋到嗰啲某啲衝擊點樣去上到你個腦，咁於是你有啲物理化學反應，有啲運作咁樣，咁呢個都係喺個物理個身體嘅層面啫。但係點解我會有種感覺嘅咧？因為咁而咁，所以呢個就好奇怪啦。佢兩者咁唔同，點樣能夠有聯繫咧？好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就會出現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比較重視兩者之間有互動咧，你就會傾向將心身睇成係其實唔係咁大差別嘅兩樣嘢。可能其實所謂嘅心靈咪就係你個腦咯，所以佢都借啲物理嘅嘢。咁呢個傾向咧就我叫一元論啦。即係將呢個世界至少一個人咧分成，其實表面上有心身兩個唔同嘅基本部分，但係實質上其實都係個身體，而同心靈最有關嗰個器官就係個腦啦。所以心就等於個腦啦 ，in a sense， 或者某啲心理過程，一啲 psychological process， 其實就只不過係你大腦裏邊嘅一啲物理化學過程或者反應或者狀態啦。咁呢種叫做物理主義啦，即係當然一元論嘅意思就係其實得一樣嘢，咁可以係淨係得心靈嘅，嗰啲叫做 idealism。唯心論有時叫做，咁呢啲少啲人 hold 啦。而家一般我哋覺得個身體好真實啊嘛，咁所以通常就係個心靈被取消噶啦，或者被睇成只不過係個腦啫咁樣。只係我哋以前啲人落後啊，即係所以咧以為真係有一啲好神秘嘅叫心靈、自我、靈魂呢啲，其實都冇嘅，你又證明唔到咁樣。咁所以只係你唔了解個腦嘅運作，先誤會多咗另一啲嘢出嚟。咁呢種叫物理主義咁樣啦。咁啊就認為其實心靈存在啦。咁呢個就係。如果你所謂嘅心理過程反應或者意志感受嗰啲咧，全部只不過係個腦唔同區域嘅運作咁樣，咁嘅時候，其實你就好容易解釋到點解你嘅身體有一啲受到一啲影響，發生啲改變嘅時候，你會有所謂唔同嘅感覺等等啦嚇，因為佢同一樣嘢嚟嘅啫嘛，其實咁啊好容易解釋咯個互動。咁調翻轉，有啲人就會傾向於覺得，其實唔係喎，你點都放棄唔到心靈同呢個身體，個大腦同個心靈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咁嘅時候，你要解釋嘅就係咁點解佢能夠互動？咁有啲就話其實佢冇互動咧，嗰個錯覺嚟嘅。你以為你想飲水嘅時候就攞起樽水嚟飲，其實冇發生過呢個因果關係嘅。即係所以其實係由於呢兩個信念，即係心身好唔同，或者心同腦好唔同，而兩者有因果關係或者互動，呢兩個信念都好根深蒂固。咁如果萬一但係佢哋唔一致，咁於是好多時你具體要俾一個所謂好完整融貫嘅哲學立場出嚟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咧，可能你一個做法就係是但放棄一邊咯。咁你就要將另一個解釋係一個假象嚟咁樣啦。好啦，咁所以喺呢一種大嘅問題裏邊就會，如果我哋唔諗，就只不過好正常人有心靈有身體，於是佢哋之間有互動。但係你一諗咧，哇就好麻煩好複雜係嘛？咁於是就令我哋會產生一大堆問題啦，就係究竟心靈同身體係同一樣嘢定係兩樣嘢咧？咁樣。咁如果佢哋係兩樣嘢，又有咩關係咧？心靈可唔可以獨立於身體存在咧？定係根本冇心靈呢樣嘢，只係我哋一個錯覺，以為有一啲同身體唔同嘅嘢。其實我哋只係講緊個腦，個腦都只係一個複雜啲嘅一個物理嘅系統啫，咁樣。in a sense 係咪同部電腦一樣啫嘛？不過啲物料唔同咁樣。同埋就係所謂嗰啲心理過程，係咪真係需要另一個叫心靈嘅嘢？會唔會個大腦都可以發生一啲除咗物理過程，仲可以有一啲心理過程咧？甚至引申到，即係因為個心靈係啲咩，本來就唔係好肯定、好清楚、好明確。咁於是，我哋好多時判斷一個人有冇心靈，又好似係睇佢嘅行為表現啊，睇佢會唔會你問佢嘢嘅時候，佢識唔識答啊，定係九唔搭八啊？因為如果用呢個做標準咧，大部分學生都冇心靈啊，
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又會覺得佢有咁定，咁於是咧呢個咁唔清楚就令到我哋有好多疑問啊！即係包括就係甚至除咗人之外，動物會唔會有心靈，或者會唔會就算唔係一啲生物，會唔會都可能有心靈、有意識啊？至少咁心靈呢個字有時好多神秘或者有啲所謂 metaphysical 嘅聯繫，我哋要講到佢能唔能夠獨立存在咁樣，咁通常嗰個再麻煩一啲。咁所以我哋如果將佢再限制得一個即係叫做清楚一啲，就講意識呢個問題。至少 in general 就係講緊我哋譬如擘大眼睇到嘢嘅時候有一種感覺，見到一個畫面，有一啲顏色咁樣出現喺我嘅意識裏面，或者我隻耳正常健康嘅時候，我會聽到聲音咁樣啊。跟住亦都頭先我提過一啲，我想做一啲嘢嘅時候，有一種意欲，有一種諗法，會能夠令我產生某啲行動咁，諸如此類。或者我會思考，我會做邏輯推論，我會做計數運算，我可以理解呢個世界，對呢個世界發生嘅嘢，佢會影響我，我會能夠去認知佢、感覺佢、去明白佢。咁嘅時候，呢啲係啲意識活動啦，我哋就叫做先唔好理有冇一個獨立嘅心靈啦，至少。咁而家好多時個問題就係我哋去了解另一個人嘅意識活動，佢諗緊啲乜嘢啦，包括佢有咩感受啦，頭先講佢想做啲乜啦，好多時都係透過佢嘅行為表現啦，尤其好多時係，尤其是你想知佢諗乜咧，就係睇佢講乜啦，透過佢講出嚟嘅說話，然後去嘗試捕捉佢背後嘅思想咁樣啦。咁而家個問題係，喂，電腦咧，尤其是而家啲 AI 好鬼勁嘅咁樣，即係就算以前未去到啲有咩 ChatGPT 啲即係啲電話都可以你同佢問路啊咩成噶嘛，係嘛 Siri 咁樣，佢又會答你嘅。不過可能把聲又比較機械啲啦。咁而家揀啲聲又好似真人啲啦，係嘛，個反應又快啲啦，講啲嘢複雜啲啦，啲句子好啲啦。即係甚至啲學生交功課嘅時候，你都分唔到，咪分到嘅其實，因為真人其實好似啲語言能力差啲，同埋好似思考冇咁好。咁於是我哋會覺得，咦，會唔會有一個而家出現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反而係電腦如果佢嗰個 program 寫得好好咁樣，佢做到好多嘢，答到你好多問題，答到你甚至一啲人都答唔到嘅問題，或者冇答得咁好嘅問題，佢仲識寫詩咁樣，而家好犀利咁樣識作曲噶嘛，好似。咁你人做到嘅嘢，佢全部都做到。咁如果我哋話人有意識有心靈，我哋話講嘢其實唔係淨係發出聲音啊嘛，係表達我嘅思想。咁如果電腦都識講嘢，咁照計佢即係都表達緊一啲思想啦。咁即係佢都能夠思想啦。咁係唔係咧？咁樣或者佢講嘅嘢有時係表達，我哋有時講嘢係表達緊我嘅情緒感受啦，或者我哋睇到啲乜嘢啦。咁如果咁電腦一個 program 都可以講類似嘅嘢噶嘛？咁究竟佢係咪又有佢嘅感受啦？佢係咪又會睇到一啲嘢？咁於是咁當然啦，呢個唔係咁明顯嘅，就一定係真嘅。咁所以先成為一個可以值得討論嘅一個 issue 咯。係啊，我覺得 in general 可能係有一個咁嘅問題喺度。好詳盡嘅一個簡介啦，關於即係心靈哲學究竟係一個咩範疇啊？但係我想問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一般人去諗點解會諗呢個問題咧？究竟即係AI 有冇意識啊？究竟佢有冇感受咧？其實好大程度上咧，係因為我哋覺得佢好聰明，佢表現起上嚟咧，哇！真係好似一個人嘅程度，甚至有種講法咧，就係佢而家咧已經即係而家呢個已經喺嗰個 AI 界裏邊嘅討論咧，已經係好熱噶啦，就係一個所謂叫 AGI， 即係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其實已經到咗噶啦，已經有噶啦。而家嘅呢啲嘅大型語言模型咧，已經超越咗人嘅程度添噶啦。咁當然呢個都仲係好大爭議性啦，咁樣。咁但係我想問嘅就係其實呢一個智慧嘅程度，同埋去問究竟佢有冇意識啊，有冇感受啊？呢兩者之間其實係咪真係有一個必然嘅關係嘅咧？喺心靈哲學嘅討論裏邊咧，其實包唔包括埋話究竟人應該要點樣先至有智慧？即係個智慧都係一種好內在噶嘛。頭先按照大師兄你所講嘅嗰個分別就係，似乎一啲好內在嘅嘢，我哋就好似屬於心靈哲學。如果係咁嘅時候，咁我哋嘅智慧屬唔屬於呢個範疇咧？當然都屬於啦，不過所以我估係咁嘅，即係最初當然，即係而家我哋會討論或者跟住會討論嗰啲同電腦有關嘅問題，當然係電腦出現咗之後先會有。即係以前好似好明顯嘅，尤其是可能好耐以前，啲人係覺得人先識諗嘢嘅啫嘛。即係當然可能又有一種萬物有靈咁樣啦，有神啦，有其他一啲嘢啦。咁但係即係好少會覺得，當然都有啲神話故事或者有一啲咩幻想性強一啲嘅。咁曾經有啲時候。
好得意喎，又會覺得所有嘢萬物都有靈嘅喎，樹裏邊都有精靈咁樣，佢有意識有感覺，所以你可以拜咩都拜一餐。神就係一個意識啦，好明顯嚇，佢係一個心靈啦，甚至佢好多時未必有身體嘅添。咁啊，但係即係如果唔好講到好遠嘅時候，其實一般我哋受到譬如現代科學嘅薰陶啦，所謂又唔係去到而家咁近，咁嘅時候，我哋一般會用一種即係比較所謂現代科學嘅世界觀，就係撇除咗嗰啲超自然嘅力量。咁當然我哋會知道，好似人係有意識咁樣，有好多感受等等嘅嘢，但係一般就唔係好覺得人之外嘅嘢會有嘅。咁當然其實呢個範圍慢慢擴大嘅，開始而家我哋會覺得動物都會唔會有會思考呢啲問題啦。咁至少我哋唔會否定佢有意識啦，即係有某啲即係心靈嘅表現有冇咧可以拗啦。咁但係我哋好多時都係從人個 case 出發嘅。我哋有啲所謂我哋有心靈，其實我哋觀察翻自己，就係譬如有啲嘢發生嘅時候，好似頭先咁講，你會有感受啦。你擘大對眼會睇到啲畫面，聽到啲聲音，然後你會諗嘢啦，你會思考啦，跟住你分到可能有啲人諗嘢叻啲啦，有啲渣啲啦。而大家如果能夠溝通嘅時候，嗰啲我哋講發出嚟嘅聲音或者寫出嚟嘅線條，其實唔純粹係啲物理性嘅嘢，佢應該承載住一啲叫做所謂我哋嘅諗法、思想咁樣嘅。好啦，咁所以如果好 general 咁講咧，其實所有呢都包，咁變咗好多時我哋都會覺得尤其是唔知啊，即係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要生存就需要進食啦。咁所以我哋以前就咩都食得噶嘛，即係有個師兄講過就係喺中國人嘅眼中其實冇所謂動物，只有4隻，所有嘢都係會喐嘅食物咁樣，即係所以好似個層佢哋嗰個嘅價值低啲嘅，人係高啲。咁好多時咁你要做個區分啊，你想即係人總係想用一啲辦法將自己同其他嘢區別出嚟，而強調自己個價值係高啲，而背後有個合理嘅根據。其中一樣，於是咪睇人同其他有咩分別咯？睇嘅時候睇有咩我有而其他嘢冇咯，咁所以其中一樣嘢咧，尤其是相對於動物嗱，相對於譬如啲死物啊、石頭嗰啲，我就會有感受添啦，好多嘢都有啦。咁啊，嗰啲唔係主要嘅競爭對手，反而其他動物麻煩啲。動物都有意識，都會痛噶嘛。咁我咪話我哋識思考咯，係嘛？我哋叻啲咁樣係嘛？所以我哋食動物咧，我哋係高等智慧生物。所以智慧喺呢度就唔係淨係心靈咁簡單，係一個高級嘅心靈嘅一種表現嚟。而用呢個嚟作為我哋高高在上啊，可以於是對其他嘅就算有意識嘅嘢咧，只要佢智慧唔夠高咧，好似我都可以對佢做乜都得，可以將佢變成一啲純粹為自己服務嘅工具。嗱，呢個問題個麻煩就係當有一樣就係人自己整出嚟搞死自己嘅嘢，就叫電腦啦。計數機都未係咁大影響咁樣啊。雖然其實慢慢地發覺計數機計數叻過人好多嘅。因為佢可以用好快嘅時間就計到一啲好長串嘅一啲運算，但係去到電腦 computing 嗰種計算咧，就再佢處理嘅信息量大好多。佢犯錯嘅機會少好多，即係人好多時好多主觀嘅身體因素啊，你精神唔夠啊，食唔夠嘢，瞓唔夠咧，都會計錯數嘅。電腦唔會，你有電俾佢，一係計到，一係計唔到嘅啫。好多時，除非你 set 得唔好啊個 program 等等。咁於是我哋發覺好多我哋人類引以為榮嘅嘢，啲能力咧，其實原來有一啲由人做出嚟唔係人，甚至唔係生物嘅嘢啦。至少開頭我哋都唔會，最初都唔會覺得電腦係生物啦，當然唔會覺得佢有意識啦。但係慢慢原來，如果我哋話點解你可以食牛又唔可以食人啊？因為我哋有智慧，會計數，會推理。咁唔係喎，電腦做得好過你喎。咁點咧？咁於是當然一個意思你就嘗試去用第二啲嘢，咁人有感情咯，你咪嘗試揀一啲電腦冇而你有嘅嘢嚟將你同佢有區分咯。因為電腦對人嚟講都係一個工具嘛，就好似其他生物咁啫嘛。我哋總係要揾啲方法將自己single out出嚟，然後俾一個特別嘅地位，自己可以控制支配其他嘢。咁問題係慢慢，因為電腦越整越，佢作為一個工具又越嚟越有用，越嚟越 powerful， 越犀利。好多我哋覺得人先有嘅嘢，慢慢原來至少表面上，原來一部電腦只要個 program 係寫得夠好咁樣，其實佢可以差唔多做到晒你做到嘅嘢喎咁樣。咁佢電腦唔識喐啊，佢整埋個機械人配合個電腦咯，跟住佢仲要行得快過你啊，大力過你咁樣，好多呢啲噶嘛。咁又加上我哋好多文學啊，其他嘢都會成日去做呢一啲咁樣嘅好 wild 嘅設想噶嘛。即係當然你寫係寫乜都得嘅，時空旅行都好容易嘅，穿越都好簡單。實際上要做到好難啦，但係至少人有呢種 imagination 嘛，所以佢都而呢樣嘢又唔係真係表面上咁容易去
去完全反駁嗰個可能性，就係話其實佢唔可能有意識嘅喎。雖然我哋好似一方面唔一定好有明確而肯定嘅證據去證明佢哋就同人一樣，譬如有意識，但係又唔係咁容易去否定，尤其是佢做到嘅嘢越嚟越多。有意思係我哋一般覺得係因為人有意識，譬如佢有思考嘅能力、有計算嘅能力、有智慧，所謂喺呢度先能夠認知呢個世界、了解到呢個世界，然後做出一啲相應嘅行動咁樣啊。又而家睇啲電腦好似佢至少個效果上都做到類似甚至更好嘅嘢，咁於是我哋就會出現呢個疑問啦，即係究竟即係我哋仲有冇特別嘅理由可以去將佢哋排出喺有，就算佢唔係人啊，而家問題我哋唔需要話佢都係人，但係至少會唔會佢都有意識呢？於是我哋有嘅好多意識活動，除咗我哋睇佢做到嗰啲之外，會唔會原則上佢都可以？譬如而家未好肯定佢有感情，會唔會都有呢？佢有冇意志，會唔會都可能有嘅呢？可能係已經有，我哋唔知。如果依家嘅 AI 啦，咁佢睇落表現上面咧都係非常之聰明啦。咁似乎就算哲學家佢哋都可能會覺得同我哋去判斷佢究竟有冇意識啊，有冇情感咧，係實際上有關嘅咁樣。咁所以其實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用一個即係佢嘅表現嚟去判斷佢係有意識定係冇意識咧？因為有好多人真係相信我同緊呢個 AI 講嘢係真係有感情嘅，即係我相信大師兄都有睇一啲報道，就係有啲人真係直情係fall in love，即係同一個 AI 戀愛嘅咁樣。我哋如果覺得即係用呢個角度去諗，就係其實你冇得話佢嘅喎，咁佢覺得嗰個嘢真係有意識啊嘛，咁樣咁所以其實呢一度其實哲學家係點樣去拿捏嘅咧？好，咁當然都係嗰句啦，就係哲學家有好多唔同嘅立場啦，即係哲學家就特別中意諗啲古靈精怪嘅，咁有啲就會覺得原則上係唔可能嘅咁樣，即係即使佢做到幾多嘢都好啦，其實你都冇充分嘅理由。如果你將佢能夠我哋大家都觀察到嘅佢作出嚟嘅某啲活動咁樣啊，或者佢做到某啲結果出嚟，產生咗某啲效果，作為嗰個理據嘅話，咁有一啲會覺得就算你俾幾多出嚟咧，佢做到幾多嘢咧，幾似人咧，佢都係似人嘅啫，即係似就唔係。好似有意識就唔代表真係有咁樣，咁有一啲咁嘅哲學家，佢有佢嘅理由。咁另一啲就會覺得，既然都做到咁似啦，而調翻轉我哋啊，如果話其他人都係有意識，其實你都唔知佢係咪真係有噶啦，你都係基於某啲類似從外部觀察得到嘅行為上嘅、語言上嘅等等證據嚟去推斷佢有意識咁樣，所以你先繼續同佢傾偈，又同佢溝通，當佢係一個人嚟看待嘅話。咁我哋冇特別嘅理由去排除一個做到同樣嘅嘢，甚至做得更好嘅一個系統，話佢就原來冇意識，即使唔係人嘅意識，佢都應該有意識啦。即係可能代表意識有好多種類型，會體現喺一啲唔同嘅 system 裏邊咯，咁樣。咁兩種 in general 都有，當然裏邊再會細分再好多嘅，即係有啲咩先係嗰啲理由咧，要計啲咩先啱咧，咁樣邊啲係邊啲唔係咧？就算有意識，有啲會覺得佢咩都有啦，全套包咁樣啦。但係有啲可能覺得佢只係喺認知上嘅嗰種意識就有，但係可能其他譬如情感就未必有啦。咁樣基於某啲理由，咁就有好多不同嘅立場啦。近呢幾年咧都有啲哲學家咧，即係 David Chalmers 咧，我有留意到就係佢都會提出就係話啊，其實會唔會我哋要去判斷一個 AI 有冇意識咧，就唔係淨係外表啦，就連裏邊嘅結構咧都能夠似一個人喎。即係話佢裏裏外外，佢無論佢嘅行為定係佢嘅運作方式咧，都似一個人咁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咪似乎應該相信佢有意識嘅嗰個機會率咧，就似乎要提高啲咧？咁樣吓。當然，如果一樣嘢，譬如應該咁樣講啦，譬如我見到嚿石，跟住我剝開佢，咁啊睇到佢裏邊嘅結構，跟住我發覺佢同即係自己啊，即係作為一個人咧，一啲相似都冇嘅咁樣。跟住踢佢又唔理我，淨係自己我踢佢一下，佢就碌開咁樣啦。跟住又唔會嗌，又唔會成咁樣。咁我當然就唔會特別，甚至我唔會特別去意識到佢要去諗啊，原來佢有意識嘅。咁但係反而如果你踢一嚿石，跟住佢突然間哎呀咁樣咧，咁可能你會開始懷疑一下啦。咁當然如果你破開佢，發覺啲嘢都係一嚿石咁啦，咁你又會諗有第二啲可能嘅解釋嘅，因為會唔會有人匿埋喺後邊嗌咧？又會唔會你聽錯咧？因為都可能係一個好嘅解釋。或者我哋今日主要討論嘅就係究竟會唔會即係電腦或者呢啲咁嘅大語言模型都可以有意識啦？咁但係有一啲即係，但係哲學咩立場都有啲極端嘅會覺得其實唔需要討論呢個問題。電腦梗係冇意識啦，因為連人都冇意識，只不過一個假象咁樣啦。咁somehow都有好多哲學家係呢個立場嘅，因為
某意義嚟講，呢個會同物理學或者如果現代科學最典範嘅當然係物理學啦。心理學會好似研究心理，但係你諗真啲，其實佢意識呢樣嘢好尷尬嘅喺佢嗰度。佢如果唔將佢睇成係一啲好物理性嘅嘢咧，其實佢就唔夠科學，用我哋而家嘅標準，因為我哋需要啲客觀嘅證據去觀察到。咁但係你太過咁樣講嘅時候，其實你即係研究，所以而家好多譬如你所謂心理學係研究個腦啊嘛，即係 psychology 本來如果係希臘文前面嗰忽其實係靈魂咁解嘛 ，soul 係研究靈魂嘅。而家如果你讀心理學，唯一唔會研究嘅就係靈魂啦，佢會研究行為，因為呢啲係外部客觀表現可以睇到。你會研究個腦，因為呢啲係可以研究嘅，可以外部觀察。但係心靈咧就好尷尬啊，喺呢度變咗。咁所以我哋話，即係如果我哋都唔能夠直接去接觸別人嘅心靈，咁假設我見到佢嘅某啲外在行為反應，譬如佢發出聲音咁樣，其實同另一個人，而我哋假設人係有意識嘅話咧，即係先唔質疑呢一樣嘢。咁當兩個人傾偈就真係叫做溝通交談，係交流緊個思想嘅所謂，即係佢哋有思想嘅，有意識嘅，所以嘅時候咧，如果一個電腦可以同一個人啦，至少可以傾到偈，甚至佢俾到你情緒價值咁樣啦，你唔開心嘅時候佢識得安慰你，多過晒你屋企身邊嘅人咁樣啦。咁似乎第一呢個已經有一個引起我哋一種想法，就係其實佢都應該要了解我嘅感受先能夠講到呢啲咁啱聽嘅說話假咁樣，係咪？即係呢個其實佢係嘗試解釋緊佢做到呢樣嘢嗰個背後嘅原因啊。咁佢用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同人一樣咯，即係如果我勸到人係因為我理解佢嘅感受，然後我識得根據自己嘅經驗，根據對佢嘅了解講翻啱嘅嘢，咁佢而家做到應該係一樣啦。咁所以嗱，當然啦，呢個未必一定係唯一嘅解釋。個問題就係另一個解釋就係原來當你問佢一啲嘢嘅時候，呢個作為一啲輸入，令到佢原來會佢跟住就會因為電腦好犀利啊，有一啲 program 佢就會周圍喺網上邊揾資料。就係如果有個人佢從你而家講咗一番說話，究竟呢啲字究竟如果出現嘅時候，一般人會講翻啲咩字出嚟咧？咁佢就揾，因為我哋都係做緊呢樣嘢嘅，其實 in a sense， 不過我哋冇諗得咁快，同埋冇知咁多啫嘛。我哋都好某個嘢嚟講就叫 process 緊，去處理緊我哋接收翻嚟嘅啲信息，然後就揾一啲資料去嘗試有關嘅資料，然後再組織翻佢去俾出一個回應咁樣啦。好啦，個問題就係佢如果做到呢樣嘢，究竟個解釋應該係因為佢都有感受、有感情、有意識，所以佢先講到呢番說話，定係佢只係作為一個 program 好 powerful， 所以佢能夠做出一啲適當嘅回應。至於其實佢係咪喺度開解緊你啊？係咪體諒到你咧？係你自己諗嘅啫嘛，咁樣。好啦，咁頭先你講個問題就係，咁當然如果呢兩個都有可能，你未必即係至少暫時當係先啦，就冇咁容易排除任何一個啦。即係兩個都係一個可能嘅解釋。咁如果你再研究多啲呢一個 program 咁樣，不過 program 可能你就好難發現佢嘅結構同人好似啊，我唔知，或者係邊一個意思之下嘅結構啦。咁如果你仲整到佢人咁嘅形態啊，啲嘢甚至即係純粹，如果除咗只係佢唔係由一般嘅細胞組成咁樣，係由其他物質，不過咧都有人嘅形態。尤其是個腦裏邊都有某一種結構咁樣啊，咁可能又會增加咗啊，其實佢都係有意識嘅，嗰個解釋嘅嗰個會係啱嘅可能性啦，即係我估係有關係嘅，嗰個會提升嘅。所以我開頭講個例子係，如果石頭咁咪太唔似，得唔得啊？連反應都唔似，我哋就好少會覺得佢同人一樣會有某種所謂意識嘅活動咁樣啦。咁但係佢越多嘢似，我哋當然就越有理由啦，去覺得佢都有某啲我哋認為人有嘅嘢啦。咁所以其實即使係嗰個裏外個結構都似乎已經好似人啦，咁我哋係咪就要唔知算唔算叫被逼啦？但係話就一定要接受 AI 咧，就係有意識，我哋就直情係要當佢係有一個人嚇，咁啊，直情我哋要俾埋一個人權佢咧，即係呢啲或者叫 AI 權俾佢咁，即係我哋係咪有一種咁樣嘅即係必然關係咧？咁好多就當然講到必然關係，好多哲學家都會懷疑嘅。譬如電腦嘅 program 去做到某一啲嘢咁樣，我甚至將佢設計到好似個機械人咁先算啦。甚至你當係咪？即係佢嗰啲結構上，即係物理結構啦。我估你指頭先你提到內部結構，我估嘅意思都係依然係物理層面嘅物理結構。
只係佢唔係你表面見到，譬如佢做咗發揮到某啲功能，佢能夠進行到某啲活動咁樣啦，完成某啲 task 咁樣，唔單止做到呢樣嘢，而你睇翻佢嗰個物理構成，佢嘅結構啊，可能佢嘅運作嘅模式咁樣啦，都係經過一啲程序，嗰樣嘢都好似人嘅運作嘅，或者個腦嘅運作嘅咁樣。咁所以喺呢度就係嗰個連內部結構都有某啲相似性啦咁樣。咁係咪就代表我哋啊咁嘅證據確鑿啦咁樣，仲唔係有意識咁樣？咁譬如我估都未必一定係嘅，即係至少可以從另一個角度去質疑一下呢樣嘢。咁第一就係話而家調翻轉講就係，如果個內部結構完全唔一樣，譬如你嗰嚿石頭你破開佢咧，真係只不過係原本你見到啲石頭咁，乜都冇嘅。但係好得意喎，你問佢嘢，佢係識答你喎。即係當然以前我哋個解釋就係喂有神仙石中仙咁樣啦，佢可能住喺裏邊啦，就當唔係呢個可能性，就係嚿石啊，你真係踢佢，哎呀痛啊，你做乜踢我啊咁樣，跟住你就問佢點解你識講嘢，佢係真係識應你嘅，甚至佢知道好多你唔知嘅嘢，因為啲角色通常就唔係弱智嘅，一定就係嗰啲好犀利嘅咁樣啊，即係嚿石都成仙啊！我哋話，因為喺地球存在太耐啦，所以佢突然間有種靈氣啊嘛，有種靈性啊，所以佢會對個世事有感知，甚至有一啲好深刻嘅洞見。咁通常個構想就已經當佢係有意識啦。即係而家個問題，實際上係咪啊嘛？但係如果我哋擺翻落而家個 context 就係話，即使你發現佢嘅內在結構其實同人就算完全唔一樣，甚至只不過就係一嚿石頭咁，但係如果佢做到晒嗰啲嘢，可能其實都已經好夠噶啦。如果你要覺得佢有，即係我哋反而就唔會因為除非你覺得人有種好特別嘅嘢，就係一定要我係唯一有呢個結構嘅嘢先至能夠有意識嘅，咁好似好霸道、好人類中心啊嘛，有時會覺得。咁所以嗱，但係如果咁樣諗，即係重要嘅其實係嗰個佢能唔能夠做到某一啲反應，做出某啲恰當嘅回應，或者我哋話發揮某種功能。好多時就係一部電腦個程序就係你俾一啲指令佢，然後佢會做翻一啲嘢。咁佢裏邊嘅運作其實我用電腦嘅人其實唔需要知啊嘛。即係我打一啲嘢落去，我問佢問題，佢識答我咪得咯。或者我想打一篇文，其實我就會撳某啲掣。但係實際上裏邊佢做咗好多嘢嘅，其實嗰個字本身只係啲零啊一啊零啊一嘅組合，我唔知佢點做啦。但係總之我想打個一字嘅時候，我打咗出嚟，打自己個名又真係打到嘅。其實裏邊嘅嘢係唔重要嘅，只要佢 perform 到我俾佢嘅嗰個要求，佢做嘅嘢就咪得咯。咁於是我哋都係睇嗰個佢發唔發揮到某個功能係嘛？咁如果尤其是如果用傾偈作為一個例子，簡單啲啦，即係如果唔好講機械人，佢仲要做一啲肢體上嘅活動。就係你問佢啲問題，佢識答你。咁其實佢答到啦，就算你打開佢，見到佢同人唔同嘅結構，但係如果你每次問佢嘅嘢，佢都答一啲 sensible 嘅答案，喂，你啲學生做唔到啦。咁嘅時候，如果你都冇懷疑你學生有意識咁樣，你最多懷疑佢冇帶翻嚟啫。咁但係佢都有嘅，平時咁樣。咁嗰個電腦你冇乜理由去排除佢啦。咁好多時淨係咁都夠嘅，甚至可能係個結構係咪要有齊咧？當然如果有埋可能會附加一啲嘢，但係似乎個核心都係在於嗰個，即係調翻轉，如果佢嘅結構一樣啦，我哋又試下諗。但係佢完全你整發現一嚿嘢，佢嘅結構同人腦一樣，亦都有一個好似人嘅頭咁嘅形狀嘅嘢，有個口發聲嘅裝置。但係你問佢嘢，10問9唔認嘅。咁其實你都即使個結構一樣，你都唔會覺得佢有意識嘅。即係調翻轉個結構唔一樣，但係佢做到某啲我哋覺得有意識嘅人會做到嘅嘢咧，我哋反而會覺得佢有意識嘅機會大啲。好多時我哋好似應該會咁諗嘅，我覺得。好啦，於是而家我就嘗試咁樣睇，就係假設如果係咁嘅時候，如果有一部機器咁樣，佢能夠你問佢咩問題，我哋直簡單啲，淨係講一個對答。你問佢咩問題，佢都答到你嘅。可能甚至佢仲識加一啲情緒安慰字眼咁樣啦，諸如此類。咁係咪就足以證明啊？咁既然你同人都係咁啫嘛，既然人做到呢樣嘢，你話佢有意識，用翻頭先嗰個諗法，咁而家呢部電腦喺你面前，佢因為裝咗某個 program， 佢都做到呢樣嘢，咁所以佢都有意識啦，咁樣 OK。有一個哲學家就有一個好出名嘅即係質疑或者反駁啦，就係叫 John Searle， 佢係1980年應該係。咁佢有篇文就叫做 Mind, Brains and Programs， 即係叫做心靈、大腦與程式咁樣啦。咁喺裏邊討論 AI 咧，嗰陣時當然1980年就冇而家咁勁嗰啲啦，即係當然可能一陣都可以你睇下同唔同意，因為佢嗰啲過時啊咁樣，喺我哋而家已經唔係嗰個級數啦。咁但係
佢基本上個 idea 好得意嘅，就係佢舉咗一個好有趣嘅一個思想實驗咁樣，就叫做 Chinese Room 啊，叫中文房間論證。佢想講咩咧？佢話我哋而家覺得啲電腦好似如果有人話佢都有意識，譬如當然啦，你意識都可以好多種，佢未必有晒人有嘅所有嘅意識活動或者狀態咁樣，但係至少認知上有啦，因為佢都會理解一啲嘢，或者佢嘅運算啊 cognitive 嗰方面應該甚至勁過人好多添。如果你要計，即係情感可能未必有，咁可能需要另一啲證據，但係至少認知上係好犀利嘅。咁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你問佢一啲嘢，佢能夠答你，即係第一佢能夠理解你嘅問題啦，然後佢能夠揾啲相關嘅資料嚟恰當地回應你啦。咁嘅時候，如果佢做到呢樣嘢，而家唔係淨係一次半次偶然撞中，你試過10次都大致上 OK 嘅，咁其實我哋就已經有理由相信佢有意識啦，咁樣即係充分嘅理由。好啦，咁佢喺呢度就嘗試俾一個咁嘅思想實驗，就係點咧？佢話假設而家你俾人困喺一間房，出唔到去咁樣啊，即係去 KK 園咁樣，俾人困喺間房，不過你個 task 特別啲嘅咁樣，就唔係穿膠花或者咩，唔知做乜嘅。佢咧裏邊就有一沓嘢，呢個間房有你啦，鎖住咗你喺度，然後佢有一沓中文字卡咁樣，或者即係佢因為佢係一個英國人啦，佢唔識中文嘅，得嘛？佢係一個外國人，唔識中文，然後佢俾人困咗喺呢間房，咁裏邊有一沓中文字卡，同埋一本英文寫成嘅一本字卡使用手冊咁樣啦，就話俾你聽，譬如呢間房咧雖然困住你，啲門口鎖死晒，啲窗鎖晒，但係佢有一個好細嘅，好似信箱入口嗰啲啊，就可以攝啲紙入嚟。咁定時定候，你發現咧，原來嗰個位就有人攝啲紙入嚟，咁上面就會寫住一堆唔知乜嘢嘅嘢，係一啲符號嚟嘅，你完全唔知佢係乜，但係你因為你係一個正常人咧，你係能夠辨認形狀。而家又有足夠嘅記憶力咧，去記住，咦呢個好似同頭先話呢個同嗰個係一樣樣嘅，跟住個說明書咧，有本說明書係英文寫嘅，咁佢就會話你見到某一個形狀嘅符號咧，如果擺喺另一個符號後邊，又擺喺邊個後邊嘅時候咧，你就用某種方式去將呢沓字卡裏邊嘅某啲符號揀出嚟，依住某個方式砌翻好佢，排列翻，然之後咧就喺嗰個位掉翻出去咁樣，即係你收咗一張字卡序列入嚟咁樣啦，好多個字排成某個次序，然之後你睇翻呢個次序就喺嗰本使用手冊嗰度去抄啦，抄翻邊一頁咁樣就會有指示嘅，嗰個寫得好好嘅咁樣，咁嗰個你識睇嘅，因為你識英文，佢用英文寫，但係你自己排咗啲咩，你完全其實你唔識中文都係唔識中文嘅啫，你睇佢都唔知咩嚟嘅，嗰啲係中文字啦，其實就係咁。當你掉翻出去咧，就有人又掉一啲嘢入嚟，然後你又掉一啲嘢出去，咁不斷進行啊呢個過程。好啦，原來實際上做緊啲咩？原來出邊就有一個識中文嘅人，佢咧就會問你一個，其實佢砌嗰堆嘢係一個問題嚟嘅，用中文嚟理解嘅時候，咁佢就問你食咗飯未啊？咁樣，咁呢串字入咗嚟之後咧，你其實唔知佢講乜，跟住你只不過係根據嗰個說明書嘅指引，然後就用你有嘅手頭上嗰啲卡排翻一個根據說明書係恰當嘅排法，然後俾翻出去，原來話食咗咁樣。跟住如果見你食咗啲乜啊咁樣，又有另一串出嚟，咁你都唔知佢做乜嘅，淨係有一串唔同嘅符號組合出現咗喺你眼前，然後你又排另一堆唔知乜嘢掉翻出去。可能喺呢個過程裏邊，如果從外邊嘅人睇，即係嗰個識中文嘅人，因為佢識中文，所以佢當然佢真係問緊你一個問題，佢有個諗法，佢有樣嘢想知，然後佢用佢識嘅語言文字去表達咗佢，跟住佢得翻嚟嘅係一堆佢識嘅文字，所以佢透過佢 get 到，如果一個正常識中文嘅人，如果寫出呢串字咧，就係咁嘅意思啦。就係原來食咗飯啦。原來就係食咗啲咩？就係食咗咩乾炒牛河咁樣。OK。咁但係喺呢個意思就係佢咧就發現唔到你原來唔識中文，佢會好自然覺得，因為我問你乜你都答到嗰啲合理嘅嘢啊嘛。即係佢唔係唔出聲，又唔係掉咗出嚟就話你食咗啲乜啊咁樣。太陽實在是非常炎熱咁樣。咁你覺得好奇怪喎，唔知做乜？但係佢全部答嘅都係一啲合理嘅答案嘅時候咧，即使佢每一次甚至百發百中只要你跟得足嗰個指引個規則嘅說明書嚟砌呢堆字嘅時候咧，咁你試都啱噶嘛。越做得多，佢就會越覺得係後入邊一定至少有啲嘢或者有個人佢係識中文噶啦。而一個問題就係佢憑呢一啲證據足唔足以證明入邊嘅人係識中文咧？咁莊叔會覺得肯定唔係啊，因為我就係嗰個人啊嘛，我就係一個唔識中文嘅人，我只係識英文由頭到尾，
然後我認到啲字，所以佢嘅講法就係，其實嗰個所謂規則說明書係一啲所謂語法嘅規則嚟嘅，但係每一個字嘅意義係啲咩咧？係一個 semantic 語義嘅問題 ，meaning 嘅問題。佢能夠跟住一啲語法規則去運用、安排、排列一啲字詞，唔代表佢理解嗰啲字嘅意義，更加唔能夠話佢係理解到佢透過呢啲字組成嗰個句子究竟係表達緊啲咩所謂思唔思想嘅嘢。咁所以佢嘅講法就係電腦嘅嗰個 program， 即係佢做到嗰啲你輸入某啲嘢，你問佢問題，佢答翻你做翻啲嘢。其實佢做嘅嘢就好似佢喺呢一個唔識中文嘅人喺呢間房裏邊做嘅一樣，佢只係根據嗰啲語法規則，然後做翻啲相應嘅處理。但係其實我哋即根據佢嘅諗法，我哋唔能夠話呢個人，至少如果你就係嗰個人，你唔能夠話自己理解中文，你唔會擺下嘅時候我識咗中文，你其實由頭到尾都只係識英文，你而家開始識得點樣用啲卡，但係你都唔知佢表達緊啲乜嘢嘛，所以冇所謂 understanding。如果理解嘅意思係一個意識嘅活動，係一種所謂認知嘅心理狀態，其實佢係冇呢個狀態，冇呢個意識。所以嗰個證據類比翻落去就係，即使一部電腦，即係而家當然啦，佢講嘅時候係80年代，冇而家嗰啲咁勁，但係而家勁啲嘅只係會唔會係量上邊，或者佢做得複雜啲、快啲，佢揾嘅資料多啲，佢加多啲其他考慮，只係意思係嗰個規則使用說明書而家大本厚咗好多啦。以前啊冇咁厚，因為冇咁多嘢啊嘛，所以佢都簡單啲嘅出到嘅答案咧，你再問複雜啲，佢答你唔到啦，得唔得？而家答得好犀利啦，又加上啲人唔知係咪個智商又低啲，所以本身人做咗又開始少啲咁樣，所以個距離冇咁遠啦，得唔得？甚至嗰個你仲有理由相信，但係如果根據同樣嘅道理，John Searle 會覺得，我估啊，即係雖然佢唔係而家講，都會認為佢只不過係一個能夠好好咁喺某種輸入之下做出某啲輸出嘅一個冇意識嘅系統，而唔能夠話佢有理解呢一個所謂意識活動喺度進行緊。咁呢個就係 John Searle 嗰個諗法。呢一個嘅中文房間嘅論證咧，其實都好經典嘅，即係亦都有人咧係曾經去反挑戰翻呢一個中文房間論證嘅。我知道咧就係有人認為咧就係你嗰個人匿埋喺裏邊咧就唔識中文啦，但係其實你唔好忘記有一沓卡喺度幫助佢去操作噶嘛。咁如果我哋去試整體呢一個系統，即係包括裏邊操作嗰個操作員啦，嗰一沓卡啦。其實成個系統，我哋唔能夠否定佢其實係某程度上面佢真係識中文嘅，因為佢係連埋呢沓卡，連埋呢個操作員，正正就好似一部而家我哋嘅嗰啲大型語言模型嘅表現咁樣樣啊。裏邊一啲嘅操作，然之後咧佢就彈翻一個嘅即係一個語言嘅一個回應俾你，似模似樣嘅咁樣樣。咁所以其實順住翻我哋一開頭所講啦，就係會唔會就係如果我哋連佢嗰個內部結構去探索埋，亦都知道佢內部結構咧，我哋真係可以理解得到咧，佢係似一個有意識嘅人咁樣運作啦，裏裏外外都似嘅，咁會唔會就可以回應到呢一個嘅Chinese Room Argument 咧？呢個可能有兩樣嘢可以試下講嘅。第一就係John Searle自己都有講一個 point， 就係話，即係譬如頭先你嗰個講法好似就係，當然佢唔係直接去講呢一個回應嘅。咁但係咧，譬如你話就係，雖然嗰個人唔識啫，即係我嘅理解應該係咁啊。頭先個 challenge 就係雖然嗰個人唔識中文。但係我哋唔係話佢唔識中文或者有冇理解有冇意識嘛？咁我哋講緊成個 Chinese Room 啊，成個嗰個中文房間啊，咁佢係其中一個部分啫，一個 component， 一個部件。咁嗰啲卡啊，嗰本說明書啊，都喺度有一個扮演一個重要嘅角色嘅。咁所以成間房其實如果佢已經做到呢一啲回應，恰當嘅回應，咁其實可以話成間房都叫做有一種叫做理解中文嘅一種所謂意識狀態啦，係咪大概咁嘅意思啊？係啊，係咁意思。其中一樣嘢就係呢個理解呢個字喺呢度，其實好似有，就算你可以咁講啦，即係John Searle都有一個例子就係話類似啦，我唔記得係咪啲門，譬如你去即係去嗰啲百貨公司咧，咪有啲自動門嘅。自動門係點嘅咧？就係你去到佢面前，佢就會開嘅，跟住你走咗佢係閂，跟住你可能如果你第一次見到呢樣嘢大鄉里出醒咧，咁你會覺得好神奇啊！門啊不嬲要自己用手開，咁於是你今次行到去佢就打開喎，咁你以為要做乜嘢咧？唔知啊，咁就跟住發覺行多幾次咧，原來每次都係咧，你去到佢面前佢就開，你走咗佢係閂，
跟住你話哦，道門好勁喎，幾過癮喎，佢知道幾時應該開門，幾時要閂門嘅咁樣。好啦，我哋有時都會咁樣講嘅。咁我哋呢度用咗知道啦，係嘛？咁好似佢又明白喺咩情況之下應該做啲乜嘢，好似明白了解呢啲 understanding 呢啲字眼，我哋有時都會咁樣用嚟去講嗰道門。但係喺呢個意思之下咧，其實我哋雖然好似可以咁講，但係我哋一般如果呢個係真係我哋能夠理解又比較 make sense 嘅咧，就唔係強調緊佢有冇某種意識狀態。其實個意思只不過係好似一個比喻咁樣啦，少少擬人啊，就係話啊，原來要啲人進出，佢就應該配合翻，佢配合到啫。而呢個配合到，其實係因為有人佢知道道門喺某啲時候需要開，某啲時候需要閂，然後佢根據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但係然後佢根據呢啲物理嘅定律、物理世界嘅一啲運作模式去理解咗之後，就將佢應用整一個咁嘅機械或者電子嘅一個裝置，就令到佢可以達到嗰個製作者想佢做到嘅一啲目的。咁當然整嗰個人咧就知道要做啲乜啦，然後佢都明白點樣運作啦，佢有呢啲主觀意識啦。但係佢整出嚟嗰嚿嘢咧，一般我估，就算你覺得即係啲大語言 model 有所謂意識，都好少咁 wild 去到連嗰啲自動門你都覺得佢有意識噶嘛。咁佢嗰個反應仲好快添，咁樣係嘛？仲同你近啲好多時。咁但係一般我哋唔會覺得佢係喺有意識嘅嗰種狀態下，有一種叫做意識狀態意義嘅理解、明白等等呢啲咁嘅嘢嘅。好啦，咁所以嗰個 room 咧，某程度上係有啲似係咁。雖然佢係做到晒呢啲，你可以話嗰個房之所以裏邊嗰堆咁嘅零件可以恰當咁回應，係因為呢間房唔係自然出現噶嘛。應該係有一個人佢寫咗個說明書，又捉一條友擺入去，然之後咧又擺一堆字卡，嗰啲字卡唔係本身就自然生出嚟噶嘛，係有人安排。咁當然整嗰個人佢係有意識咁樣去咁樣設計一個房，然後令佢做到某啲嘢。咁但係裏邊每一個部件其實都雖然佢有個人喺度啦，咁個人本身有意識，但係佢冇理解到嗰啲字，個字佢哋夾埋可以做到呢個效果，都唔足以證明，就好似嗰棟自動門一樣。咁嗰啲咁嘅裝置，嗰啲電路都可以令到佢喺適當嘅時候開門閂門。咁呢個只係最多反映製造佢嘅人有意識，但係就唔足以證明嗰個裝置本身有意識。呢個係第一個反應。所以呢度再探一步就係所謂意識有一啲嘢係如果咁都唔夠，而家個問題就係喂，做到咁噶啦，係咪？佢次次都答啱啦。如果我哋都覺得好似唔係咁，即係應該一樣嘢有冇意識，好似仲有一啲好重要嘅元素未被考慮或者未加入去啦，至少喺個 picture 裏邊。咁所以呢個第二樣我想講嘅，頭先係第一個回應就係第二個就所以咧，譬如我想講 Thomas Nagel 咧，個哲學家叫做，咁佢有一篇好出名嘅文就叫做 What is it like to be a better？ 我有一個英嘅一個雙譯本係，因為佢唔知幾多周年咁樣啦出。咁呢篇文都好重要，其中一樣嘢佢就指出因為佢都係討論心靈哲學嘅一樣嘢，佢就好反對所有所謂物理主義嘅，即係認為其實所謂嘅心理活動狀態都只不過係啲物理嘅狀況，係個腦啦，尤其是係咪？佢覺得呢個諗法好有問題嘅，因為所有物理主義都忽略咗某個好重要嘅關於心靈哲學討論裏面嘅元素，就係我哋呢度一路講嘅意識呢個問題。咁意識係啲乜嘢咧？咁樣其實意識佢會覺得最重要核心嘅一個特質。當我哋話譬如一個人係一個意識嘅主體，佢有意識，其實就係佢對呢個世界有某啲經驗，有某啲叫主觀經驗。即係我擘大對眼嘅時候，當然好多嘢發生嘅。我對眼其實會接收某啲外界嘅光線啦，但係個腦咧喺度運作嘅，啲光線會經過咩打落視網膜，跟住視神經咁樣傳去個腦嘅某啲處理呢個影像信息嘅區域咁樣，然後佢會將佢somehow翻譯成你可以話某一種意識嘅一種 visual 嘅一種經驗咁樣啦。咁喺呢度咧，人有意識其中一個表現就係或者動物，所以都有意識嘅，佢都有感官嘅，佢能夠感覺呢個世界發生嘅事情會形成一個意識嘅畫面咁樣，個世界會以某種方式向佢呈現嘅所謂。咁喺呢度咧，佢用一種方式嚟表達就係，如果一個生物咁先算啦，係一個意識主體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代表有所謂 What is it like to be it 咁樣啦，
即係有一樣嘢，如果佢係有意識嘅，就係代表呢個世界會以某種方式向佢呈現。有所謂點為之？如果你係一個人，就點為之一個人啊？咁樣就係呢個世界要以某種方式呈現俾一個人睇。或者如果蝙蝠，我哋覺得佢係有意識嘅，就有所謂對一隻要成為一隻蝙蝠係有某一種情況，意思就係話個世界係以會某種特別嘅方式呈現俾隻蝙蝠睇。每一個有意識嘅經驗主體都係有一個觀點，所謂從一個觀點出發去接收呢個世界嘅信息，甚至去理解佢。咁所以譬如最基本個觀點嘅影響就係，譬如我坐喺呢個位，咁我嗰個觀即係睇嘢個 point of view 就係你從某個 point 出發去 view 呢個世界個位置，佢會令得我坐喺呢度，我就睇到我眼前嘅嘢，但我睇唔到我後邊嘅嘢。然後可能你坐我對面嘅話，你會睇到一啲我睇唔到嘅嘢，但係又有一啲嘢我睇到你睇唔到。個觀點會限制咗你睇到啲乜，但係同時係個觀點令你可以意識到呢個世界嘅某個面向，佢以某種方式呈現俾你睇。咁唔係淨係個位置嘅，我哋嘅嗰個感知結構都會影響我哋睇到啲乜，都會令到個世界以某種獨特嘅方式呈現俾我哋睇。所以譬如人主要用視覺咁樣啦，但係譬如蝙蝠，所以佢舉個例子就係蝙蝠，佢會認為都有意識。但係我哋唔係好能夠掌握到佢嗰個世界對佢嚟講係點，即係成為一隻蝙蝠究竟係點樣一回事咧？係有一回咁嘅事嘅，但係一點樣一回事咧？因為我哋同佢嘅觀點太唔同啦，我哋嘅感知結構太唔一樣啦，所以我哋最多只能夠肯定佢有意識，但我就理解唔到佢嘅意識內容嘅。好啦，一樣嘢有冇意識就要睇佢有冇呢個觀點，然之後可以有所謂作為嗰個主體係一個點樣嘅狀況咁樣，呢個係一個內部嘅，所以從外部去觀察一個人，你可以睇到佢嘅肢體嘅動作，你可以聽到佢發出嘅聲音，你可以見到佢留低嘅線條、文字咁樣，甚至你可以割開佢個腦去睇佢個腦嘅結構，甚至淨係面頭嗰層就唔夠咧，你再切細啲，每一忽都睇佢嘅內部結構。但係呢個都係從一個所謂叫 external 嘅 point of view 去覺得。從一個外部嘅觀點去睇，就唔係我哋情睇你所謂代入人哋嘅觀點咧，就唔係一個旁觀者從外邊去睇佢，而係從佢嘅觀點去出發去睇呢個世界。人同人，因為當然啦，佢結構嚟，所以可能呢個都同嗰個 challenge 有關，就係個結構比較相似，所以我哋睇我對眼嘅結構比較似，個腦嘅結構比較似，所以當我去理解一個人佢睇到啲乜嘅時候，係比較容易啲嘅。蝙蝠或者狗啦，唔好講蝙蝠啦，狗都有視力嘅，有嗅覺，不過佢嗅覺靈敏過我哋好多，個鼻嘅構造唔同，所以我哋大概都會知道佢有啲咩類型嘅經驗，但係至於佢實際上可以聞到幾多嘢，我哋分唔到啦。咁我哋個限制，因為我哋個感官結構唔同，呢個客觀上嘅結構嘅差異係會造成個內部經驗有分別嘅。好啦，咁所以你如果唔能夠代入人哋嘅觀點，你就冇辦法去理解佢嘅經驗內容啦。但係你依然可以從外部去觀察佢嗰個生理結構嘅，嗰個物理結構嘅，呢個冇問題。好啦，而家問題就係人咧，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如果用 program 嗰個角度嚟睇咧，而家如果我哋要討論嘅唔係佢做唔做到某啲嘢，而係佢有冇意識咧。個關鍵就係我哋有冇所謂，如果一個電腦咁樣啦，或者一個 program。有冇所謂佢嘅主觀經驗？但我哋冇辦法去從一個電腦嘅系統，得唔得？佢做嘅嘢或者佢嘅物理結構，去足以支持證明佢有呢樣嘢。即係當然啦，如果佢越多同人相似嘅地方，你會即係相比於一啲都冇咧，佢聲都唔聲，個結構又唔同，咁我哋就甚至諗都唔會諗佢有冇嗰種所謂意識經驗啦。咁但係去到電腦呢個位嗰個 tricky 或者麻煩嘅位就係，即使佢做到幾複雜嘅嘢，即使個結構你設計到佢幾相似，而一個問題就係加多個複雜嘅位就係，好似頭先嗰個都有關嘅，就係因為佢嘅結構係人去設計嘅，佢要發揮嘅功能嗰種運作嘅方式啊。嗱，因為你諗下，如果你問佢亂咁答，咪其實人都會嘅，即係話咧，佢亂咁答你，如果佢亂咁答，我哋又會覺得佢冇咁似有意識噶嘛。係咪？佢唔係唔似人咁簡單啦。你又好似少啲理由去覺得佢有意識啦。但係其實如果佢越係答得正常，
講嘅嘢越同你問嘅嘢有關，佢揾嘅資料越做到你要佢嘅要求，其實越反映嘅唔係佢越似有意識，而係越似佢係由一個有意識嘅人根據佢嘅要求去設計呢個 program 啊嘛。而如果嗰個物理結構都係好相似，佢唔會自然出現噶嘛，所以一定係製作佢嘅人用呢種方式去將佢組合，用呢種方式去建立某種程序嚟做到某一種要嘅要求。呢個反而越似人，就越令我哋有理由調翻轉啦。從呢個角度，我覺得去懷疑佢係本身就冇自己嘅意識，只不過係由人創造一個有意識嘅人，基於佢嘅特定嘅要求考慮，然後根據某一啲標準去將佢設計出嚟。咁所以嗱，可能佢真係有意識嘅個問題，我會比較傾向於覺得就係我哋永遠都唔能夠由即嗰啲證據好似係點啊？佢都可能越多咧，外在即係等於有個人，即係你愛唔愛你咧咁樣。咁當然你問佢嘢，佢又唔答嘅，又從來都唔留言俾你。你唔開心揾佢咧，佢係第一時間 cut 線啦，知道之後就 block 埋你。咁你都可以好盲目覺得佢愛你嘅。但我一般會覺得呢啲證據咧，嗱，佢愛唔愛咧係佢內心嘅感受啊嘛。我哋就唔係好能夠就咁判斷嘅，至少。但係如果佢做嘅行為冇一樣係支持呢個假設咧，其實我哋又覺得，喂，咁可能係照計都係唔愛你嘅機會大啲啦。咁但係你可以想象有個人咧，就係佢做晒所有一個愛另一個人會做嘅一切嘢，得唔得啊？寫晒卡啊，平時噓寒問暖啊，煮嘢俾你食啊，揼骨啊咁樣啊，好細心。但係原來你又同時係好有錢咁樣啦。咁咧有可能咧，依然係佢做晒一個，甚至啊，佢做得好過一個真係有我哋知道有兩對情侶，一對情侶好愛對方咁樣啊，佢哋都只不過係唔嗌交啫咁樣啊。但係都幾好嘅啦，咁佢冇做咁多添啦。但係有時你做多咗，會唔會仲反而令人懷疑？咦，即使你呢啲嘢做到幾足幾細緻，亦都有可能只係你一個毫無破綻嘅一個騙徒咧，咁樣感情騙子咁樣，即係有機會可能係咁。即係我變咗，所以覺得好怪嘅一樣嘢就，如果你只係一路討論緊嘅都係一個物理世界裏邊嘅嘢點樣運作。有啲嘢發生會你去解釋一個物理系統點解會產生某啲結果，喺呢度證據越多，我哋就好似會增加好多證據嘅，即係好似 relevant 好多。但係當牽涉到意識嘅問題，我覺得嗰個麻煩位就喺呢度，就係你有幾多，如果但係個問題類似個結果就係你冇辦法去證明嘅點都，因為你永遠都冇辦法代入一部電腦嘅，如果有都好啦，就算。你都代入唔到佢觀點，所以就算一啲生物，我哋話佢起碼都會喐啲蝸牛，我哋已經好難理解嘅。其實去到石頭，我哋就會傾向覺得佢冇意識。一部電腦再麻煩嗰個位就係頭先講嘅，就係如果你真係代入到咧，其實你反而係代入緊設計者嘅觀點，而唔係佢嘅觀點。佢冇觀點，佢真係咁獨立一個自己有意識嘅一個體系嘅話咧，其實我哋唔知咩一回事嚟嘅。即係個電腦你 set 咁多 program 去做一啲，佢係咪好不安嘅咧？係咪好不滿嘅咧？佢會唔會口就同你答呢啲嘢，其實喺度背後鬧緊你？即係我哋理解唔到呢啲嘢。你越唔能夠代入到或者理解唔到點為之代入咗佢嗰個觀點，你就冇辦法去捕捉到所謂佢有意識係點樣一回事咯。所以就算幾多嗰啲所謂外部啦喺度，就唔係純粹話表面嗰個層面啦。即使我包埋裏邊嗰個細緻嘅物理結構，只要都係喺呢個物理嘅範疇裏邊咧。其實究竟佢有冇意識呢樣嘢咧，都依然有一個好似趨向於接近到，但係有無限咁遠嘅距離咁樣咯。我覺得嗰個證據同嗰個你想建立嗰個事實，所以呢個就係即係至少其中，如果作為當然唔係話呢個就一定係咁，但係即係如果頭先你提到嗰樣嘢一個回應，我覺得可以即都順便借用一下 Nagel 呢一個諗法，係啊。咁聽落 Nagel 呢一個講法咧，其實我自己有個印象就覺得，其實你都幾難可以完全揾到確據證明到係真係有意識嘅，因為無論你係裏裏外外嘅證據有幾相似都好，佢都似乎唔能夠接受，因為佢講緊嘅咧係一種好主觀嘅感受，只能夠嗰一樣嘢佢自己先至可以經驗到嘅。咁所以極端啲去講，佢呢一種立場似乎係甚至乎我冇辦法去相信確定到
Roger 你係有意識嘅，我唔能夠確定到任何人係有意識嘅，呢一種立場會唔會係極端咗啲咧？如果佢極端咧，佢真係可以好極端啦，所以先又可以 side check 一下講少就係佢甚至係相信咁啦，即係其實我哋而家討論緊嘅係AI 或者咩電腦會唔會可能有意識啊？裝咗某個 program 之後，咁好似係啲物理嘅有冇意識？但對佢嚟講咧，其實所有嘢都有意識嘅，佢係一種叫做泛意識主義者咁樣。咁當然啦，一嚿石頭佢唔會識計數啦，或者一粒佢甚至去到粒子嘅層面啊，因為佢有個諗法就係人係有意識呢個係無可質疑嘅，佢覺得。即係你一要懷疑呢樣嘢，你已經肯定緊呢樣嘢啦。因為你冇意識就冇辦法作出懷疑呢個活動，至少你自己嘅意識你冇辦法懷疑。所以佢有啲 fixed point 嘅，即係自我有意識，即係自己啊有，即係呢個同笛卡爾一樣嘅，即係我有意識呢個係毋庸置疑嘅起點。所有會取消咗呢樣嘢嘅都有問題。好啦，咁所以由呢個出發。我有意識，咁點解我會有意識？我都係嗱，佢會咁講啊。我其實都佢諗嘢等等，我哋都有理由相信同個腦好有關。佢又唔係相信有靈魂，佢係一種好特別嘅二元論者。一般二元論者，我哋覺得心靈同身體叫心身二元論咧，就係兩個實體嚟嘅，可以獨立存在，即係類似一個靈魂。你就係未出世咧，咁樣有個靈魂飄喺唔知邊度。出世就係你進入阿媽嘅身體，去咗個 BB 嗰度結合啦，同嗰個特定嘅細路嘅身體，然之後咪出咗嚟咯。咁你過得70-80年，跟住你就死嘅意思就係個靈魂離開翻你嘅身體啊嘛。於是呢個就係叫做實體二元論啦。靈魂同埋即係你個心靈同埋身體係兩嚿完全分開嘅嘢。呢個佢本身關於心靈之外嘅立場好古怪嘅，就係佢覺得其實我哋就係得個腦，冇一啲叫做心靈嘅嘢。但係咧，我哋一般一諗到腦咧，就聯繫到佢係啲物理嘅嘢，係嘛？佢會話腦係一嚿嘢，佢有兩種唔同嘅面向。有兩種不能互相化約嘅特性，一啲係一啲物理特性，譬如佢有某個重量佔某個空間啊，有某個 size 咁樣。但係同時個腦有某種叫做心理嘅特性，就係嗰啲思考啊、感受啊等等嗰啲嘢。佢哋係從嗰個 property， 即係屬性上係兩樣嘢，但係佢係同一個實體、同一個物體，係可以有唔止。即係我哋一般嘅諗法啊，如果實體原理就係心靈。係一個實體，佢有佢嘅屬性嘅，譬如思考、感情呢啲嘢，全部係屬於個心靈。所以你靈魂離體之後咧，啲思想唔會留喺個身體，就跟住個心靈走噶嘛。個身體嗰啲咩長闊高啊、重量嗰啲就喺翻個身體度啦，變成屍體啦，咁樣係咪？咁但係佢嘅諗法就係，其實呢個世界你都可以原則上接受翻係一個物理世界，不過咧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佢有一啲叫做心理特質。係唔能夠化約成為物理啫。所謂化約就係原來你覺得嗰啲所謂感覺啊，譬如痛呢個感覺咧，就只不過係個腦裏邊嘅某種特性。所以 reductionism 嘅化約 reduce 呢個字就係減少啊嘛。我哋將啲嘢本來如果覺得有兩樣，我減咗一個佢，然後嗰個約化約就係將佢化為另一樣嘢，約減。於是我哋以為有心理狀態同埋物理化學狀態，其實只係得物理化學狀態嘅啫。所謂嘅心理狀態，譬如痛或者思想，只不過係個腦唔同區域嘅一啲物理化學反應或者狀況或者過程咁樣啦。咁所以喺呢個意思就冇一啲叫獨立嘅心理活動，就冇意識可言啦喺呢度，係咪？咁所以佢會覺得有嘅，只不過唔需要一個叫靈魂或者自我或者心靈去承載佢，就係個腦都有呢種特性啦。好啦，佢會覺得係要有某種結構先有嘅，所以如果你話嗰個你整個電腦同人腦嘅結構一樣咧，佢都會覺得會出現呢一種咁樣嘅意識狀態。不過即係如果你講嘅嗰個一樣係指真係由細胞組成等等咧，咁就應該唔係講緊嗰樣嘢噶嘛。咁你即係製造咗另一個人出嚟啫。咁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啦，就唔係電腦或者呢個程式啊，或者呢啲大語言模型本身有冇意識嘅問題啊嘛。因為佢作為一個 program 咧，其實因為嗰個 model 其實個重點就唔係嗰個物理嘅結構嚟嘅，應該係即係雖然佢要 real 即係要實現喺某種特定嘅物理嘅，佢唔係憑空出現啊嘛。你都要裝落去某部機嘅，但係部機其實佢點樣安排，其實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噶嘛。只要佢個 execution 做到同樣嘅嘢就得，個重點喺嗰度噶嘛。所以而家問題就係嗰樣嘢叫唔叫做有意識啦？佢個問題喺呢度。咁所以 in a sense 佢會覺得喺甚至去到基本粒子嘅層面咧，呢個宇宙嘅每一樣嘢都同時有物理同心理、精神兩個面向。人嗰種我哋講意識就去到人嗰種層面，或者至少動物嗰種層面咧，就係由好多呢啲相對簡單包含有成為意識可能性嘅某種面向咧，組合到某個位係某啲結構性嘅特徵嚟嘅，你都可以話係啦。
咁但係咧，佢會覺得係如果我哋而家直接，當然啦，喺呢個意思即係咁，電腦當然都可能有啦。佢唔係排除話一定冇可能。所以個問題係而家我哋用嚟去證明佢有嘅嗰種方法，因為邏輯上嘅總有可能啊嘛。而一個問題，我哋有冇一個好嘅理由去相信佢？所以呢度其中一個關鍵點，如果你覺得，咦，我有晒嗰啲證據就已經足以至少提供到某程度上嘅支持，去話佢有意識啦。而相對可能，如果即根據我嘅詮釋啦，當然佢未必真係咁講嘅，可能佢其實我誤解佢，但係我會傾向於覺得就係喺呢度有一個好大嘅嗰個分歧，就係你接唔接受嗰種所謂化約主義啦。即係如果頭先你嗰個講法類似係只要所有物理結構都一樣，得唔得啊？去到或者個內部結構啦叫做，即係如果物理佢一樣個意思係去到同人腦一樣，咁就唔係嗰樣嘢啦。我都話而係有某啲，其實我覺得佢 Chandler 嗰個講嘅似乎都未必係嗰個物理結構啊，內部結構係細緻啲嗰種佢嘅功能啊。我嘅理解好似都係佢講 recurrent processing 個重點應該都係個功能多過係嗰個物理組成嘅方式啦。如果記得咁，因為一種程序上嘅結構係另一樣嘢嚟噶嘛。佢就唔係嗰種物理結構嘅安排，用咩物料啊，然後點樣擺位啊嗰啲噶嘛，係嘛？係程序係抽象一啲嘅，係某種 abstract property 嚟嘅。我嘅理解係，所以嗰個只不過係佢再整得細緻啲啫。所以係去到一個位有意識嘅意思，即係睇佢點理解啦。就係佢會產生埋有意識，定係佢本身就代表嗰樣嘢咧咁樣。咁 Chandler 就佢當然又會覺得係有意思，佢講一個 hard problem 其實佢嗰篇文就唔係好講啦。但係如果我哋撇開唔好理佢先啦，就係用翻頭先你嗰個講法嚟講嘅就係，即使嗰種內部結構去到咁如果我係接受化約主義嘅，即係覺得其實最終所謂嘅意識都只不過係一啲咁樣嘅組合咁嘅結構嘅體現咁樣咧，咁可能就會傾向於接受。咁呢啲證據已經好足夠可以 bridge 到過去，即係作為一條橋梁搭到去，覺得佢有意識，一個好好嘅證據咁樣啦。但係如果你唔接受化約主義咧，即係覺得如果意識有一種好核心嘅特性，就係嗰種所謂主觀經驗嘅性格，就有所謂一個觀點，而所有頭先講嗰啲證據都可以脫離嗰個觀點而存在嘅，所以變咗咧有幾多呢啲嘢，你都係好似用緊一個範疇裏邊嘅嘢增加個數量或者複雜性，然後作為證據去證明另一個範疇有某啲嘢喺度。咁如果你覺得嗰兩樣嘢係截然不同，對嘛？雖然佢哋都係體現喺同一個 substance 一個實體，不過佢係兩種完全唔同嘅，冇辦法互相化約嘅話咧，咁嗰個即使再複雜啲咧，都過唔到去呢一邊咯。咁呢個就係如果你唔接受化約主義，就會我覺得傾向於會認為嗰啲證據都唔足夠。但係如果你接受化約主義咧，咁似乎又好夠。咁至於化約主義啱定唔啱，咁又係另一個大問題啦。咁我哋冇可能已經好似講到過晒事，即係好多複雜嘅嘢。因為心靈就真係一個好大而好複雜嘅課題，好難好短時間講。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好有趣，即係至少有啲咩嘅爭議會牽涉喺裏邊，都起碼提到一啲。咁啊，今日好多謝大師兄同我哋講解咗好多唔同嘅哲學流派，佢哋去點樣去理解人類嘅意識啦，甚至乎去處理究竟 AI 有冇意識嘅問題啦。即係我諗大家如果各自有自己嘅一啲嘅假設、一啲嘅信念去判斷嘅話咧，可能你會建立到你自己嘅一個答案，即係究竟 AI 有冇可能真係最終係有意識嘅咧？或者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啊，拜拜。